放下條。阿汪，你可以停啦，架船，架船可以停啦，停。新船真係要嚟呢度要拍片。係啊，我諗我隻卑斯麥下水都要嚟呢度下水。係啊，唔係嘥咗佢。嗱，卑斯麥我已經轉好晒所有欄杆窿啦。你而家可以鬆翻大佢。咪去翻個橋底做完都好啊，或者嗰個艇都好。啊？你中意橋底做 ending 啊？個艇做 ending 啊？橋底就靚啲。樹就 ending 都得。而家咁就。好。不過咧，嗰啲水咧就有反光。我去到嗰邊。你唔使洗咁埋嘅。所以行慢啲。係咯，有啦，咁上下先嗰個都好耐。但好似快咗啲咯。最靚呢個。再去橋底，呢個吸翻佢出嚟好靚。呢隻摩打比較靜，可以喺度玩。因為你之前嗰隻 K T 嗰隻炒過喎，好嘈。對唔到啊！啲嘢。都有啊？呢個係好啦，翻到我哋前面咧就停喺度得啦。哇！而家好靚啊，兩條 V 字啊！哇！一流。好，停。